今日咧同大家講解一下咧我哋嘅乳房嘅結構喎。其實好多時咧媽媽都知㗎啦。咁咧就我哋嘅乳房咧，其實咧正常就係咁嘅，個軟熟度係咁樣啦。咁每個人嘅分別都唔同嘅，個乳頭嘅大細啦，同埋乳暈嘅大細咧，都會好似咧有影響我哋餵哺母乳嘅喎。其實咧，我哋嘅乳頭嘅大細啦，係已經係確實咗喺度㗎啦，即係已經係之前已經定咗。唔會因為你餵過好多個 BB 咧，乳頭會脹啲嘅，因為咧當你餵完之後，佢都會縮翻齊㗎啦。咁乳頭嘅大細影響咧，就有幾多個導管口，即係有幾多個乳腺口咧，係可以開咗出嚟嘅啫。咁有幾多條乳腺咧，就係與生俱來㗎啦，我哋唔可以加減佢嘅。咁只不過咧就係、如果乳腺嘅粗幼咧，就直接好影響到咧嗰啲乳汁流放出嚟係有幾快。咁通常咧好多時咧，媽媽最驚就係石頭胸嘅。咁如果個胸脹晒咧，而個乳腺咧又有啲堵塞嘅話咧，咁就慘啦，就好似大塞車咁咧。乳腺如果經常塞嘅話咧，亦都好容易會出現一啲發燒啊、好唔舒服嘅狀況。而家咧，我哋都係會建議用 BB 咧，請 BB 幫佢煮翻出嚟。但係有陣時佢唔肯啊，或者做得唔好嘅話咧，你噴都噴唔到，有啲難度嘅。咁所以咧就唔好諗呢個方法啦，因為其實乳腺咧都已經係結構咗喺裏邊㗎啦。咁只不過咧喺我哋要開始準備餵哺小朋友嗰陣時候咧，小 BB 嗰陣時候咧，你就應該清潔好你個乳頭啦，盡量可能俾棉花棒啦、熱水啦，就令到佢咧捽佢，大力少少嘅擦佢咧。就可以令到咧乳頭上邊嘅一啲可能皮膚屑啊，或者係啲皮毛線，有啲甚至乎有啲毛髮喺度塞住咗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盡量咧係清潔乾淨佢。但係千祈咧喺 BB 未出世之前就唔好搞啦。我都知道好多時懷孕咧嘅媽媽嘅乳頭咧開始有乳汁嘅準備好，咁咧就係呢個甜頭嚟嘅啫，未咁快知嘅。咁但係你就千祈唔好再擠壓佢啦。因為你越擠壓佢嘅話咧，佢個荷爾蒙改變咧，可能好嚴重地會導致早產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了解咗我哋嘅乳頭、乳暈。以往咧，我哋就話，如果乳暈越大嘅話咧，佢儲奶咧就越多。咁咧就其實而家都冇呢個學説㗎啦。只不過咧就係、因為我哋而家咧餵哺母乳嘅成熟度好高啦，佢會直接喺嗰次出奶或者係餵奶嘅時候咧，有乳陣咧，就令到個乳汁咧係會豐盈啲。開頭流出嚟嗰啲咧，啱啱餵 BB 嗰啲，當然我哋叫黃金初乳啦。但係每一次餵嗰陣時候咧，出嚟嘅乳汁咧係比較稀嘅，好似水淡淡地嘅，淡即同埋係清澈啲。我哋咧通常我哋就話係前奶 front milk 咧係真係比較稀薄一啲嘅，係我哋解決 BB 嘅口渴嘅問題，同水嘅份量好相似。所以咧，我哋餵母乳嘅 BB 咧係唔需要飲水啦。咁前乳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到正常嘅乳汁啦，同埋中段或者係後段。後段咧，我哋就叫後乳啦。後乳咧就比較濃香濃啲，同埋係流得慢啲，個成分係會熱啲噶啦。咁如果你將一啲揸咗出嚟嘅乳汁放喺收溫或者放喺雪櫃裏邊，安全啲啊，放喺雪櫃裏邊咧，佢會形成一層面，嗰層係油脂咁樣嘅，好似 cream 好 creamy 嘅，即係好濃郁好奶咁嘅咧，咁嗰就係後乳啦。咁個後乳咧係會好多嘅蛋白質喺裏邊啦，同埋係會令到 BB 會飽肚。所以如果你理解嘅話咧，如果好多媽媽咧淨係覺得，佢好掹陣啊，淨係食前奶咧，其實 BB 係唔會夠飽，同埋個體重係冇乜增加。所以前後乳佢都要食嘅。大概咧個後乳喺10分鐘餵哺10分鐘度咧，後乳就係叫做後段嘅乳汁㗎啦。咁我哋冇乜特別去檢測邊啲係前乳邊啲係後乳，總之每一餐奶咧，我哋喺同一邊乳房咧就食大概20分鐘度啦，就前後乳都食晒㗎啦。咁教大家啦，有個方法嚟，如果呢個係直立式嘅胸部乳房啦，我哋喺餵奶之前，我哋做一個動作，將自己烏身向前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就好似動物咁啦，變咗嗱，你想象一啲牛仔啊、豬仔啊、羊咧。羊嘅媽媽佢哋餵奶嘅時候咧，個乳房都係向地，咁我哋就靠地心吸力咧，係幫手咧，等到啲乳汁咧就流向前邊嘅。咁佢喺 BB 第一啖奶、第二啖奶就已經有成功感咧，佢幫我哋啜奶咧就會勤力一啲嘅啦。好啦，咁當我哋坐翻喺度餵哺 BB 嗰陣時候咧，我哋好多時都聽到一個 C hold 嘅講法，C 係英文嘅 C 字，咁樣咧就揸落個乳房度。但係我哋知咧咁樣咧係有啲
唔方便阻住 BB 嘅面仔去啜佢。但係我哋所謂嘅 C hold 咧就係咁噶啦，即係用一個英文嘅 C 字啦，然後就擺落嚟。係啦，當我哋想像如果 BB 而家食緊嗰陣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用呢個 C hold 嘅方法咧，係幫得一啲乳汁咧係推前，係啦，推前嚟咧係俾 BB。做唔到唔緊要嘅，你托住自己嘅乳房，俾佢順利咁樣啜咗入去就得㗎啦。其實咧冇一個特定嘅必要嘅技巧，只不過咧就係你令到乳房軟熟啲啦 ，BB 又很願意啜啦，個溫度唔好太高啦，咁就會容易踏上成功之路㗎啦。